你會唔會係嗰種一嗌交咧就覺得我哋感情破裂，好大件事，甚至乎咧響分手邊緣嘅嗰一種人呢？其實如果識得嗌交嘅話，嗌交分分鐘係最快了解對方嘅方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心理學家吳子嫣 Natalie。其實好多人都好怕嗌交㗎，但係我哋有冇諗過嗌交咧，只係一種最強烈去表達自己咧嘅需要嘅一種方法，只不過咧係嗰種強烈嘅情緒會令到我哋好唔舒服啫。咁所以其實嗌交係一個強烈嘅信號，去話俾我哋知對方嘅需要。可能當對方指責你唔關心佢嘅時候，實際上佢想表達嘅嘢係話俾你知佢內心嘅嗰種孤獨、不安同埋咧需要被肯定嘅感覺。好多時候指責嘅背後都係一啲未被滿足嘅需要。當我哋學識跳過表面嘅指責，真真正正咁解讀一啲嘅 love language 嘅時候，可能直接觸碰到對方嘅脆弱，分分鐘好多時候咧一個更加好嘅溝通就係咁樣開始啦。如果你想將衝突變成一種連結，留言溝通，等我話俾你知點樣將嗌交轉化為一啲親密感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Tracking all the more